啦嚇。而家咧回顧翻我自己嘅創作咧，亦都係好大嘅回味嚇。咁啊，今年咧，我哋已經90高齡啦嚇，咁啊就係我自己咧亦都係好感恩啊，覺得呢個上天俾我嘅權利都算係咁啦嚇。90歲咧，我見到都有啲連出街都唔敢啦，有啲咧坐住輪椅啊，我行得走得企得，寫得，都算係咁啦。畫得，講得又畫得。咁啊，上天俾我嘅恩賜咧，即係算係咁上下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咧都諗住喺呢個時間嚟，我自己有啲乜嘢係能夠對社會仲有啲呢個大嘅貢獻咧咁啊，仲係成日咁諗緊。咁我自己咧，梗係精於畫畫啦嚇。咁要做啲乜嘢咧？我自己做嘅咧，應該係點咧？將我自己所有嘅經驗冚唪唥寫晒出嚟啊！最寫畫，即係所謂人物畫啦。最難搞嘅係邊一啲？提出某幾點，邊度你要留意，使到後學者咧行近啲路，即係唔使俾我所創嘅嘢咧，佢冚唪唥都可以改正，咁啊快啲啦嚇！咁啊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心願啦。